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仔 Jason 啊，我今日嚟到係九龍塘一個好核心嘅地段啦，就屬於係衙前圍道，介紹一個全新盤喎。咁呢個係一個中小發展商啦，一個係叫興盛發展一個嘅項目嚟嘅。咁佢雖則係中小發展商啦，佢喺我哋九龍塘都有好多嗰個係物業，全部係走精品路線，叫精品啦，但係其實嗰啲開則全部都係好大件嘅。今日介紹呢個特色單位啦，咁佢就係呢個係複式，咁佢就連一個天台，咁佢係超過3000尺，天台都1000幾尺嘅，我睇呢家客。呢個特色單位啦，3022尺啊，咁有個私人電梯大堂啦，就一層有2伙啊，呢個特色單位入到嚟呢一個係特別巨型一個嘅客飯廳，頭先度過啦，超過770尺，呢個嘅幅度啊，呢個橫廳大家估下有幾闊噶啦？嗱，有係足係40尺，深度啦都有係近20尺嘅喎，變咗佢呢個特大呢個係12人嗰個係餐台啦，圓形餐台。佢嗰個設計咧就帶少少 curve 嘅樓底啦，就佢原先好高嘅，咁佢做咗啲特色嘅設計。咁呢邊仲可以係放一啲嘅，譬如啲擺設啦，咁樣聽過嚟啦，就係嗰個嗱，而家係咪見到嗰個客廳嗰個係深度啊，非常之係驚人嘅。飯廳駁住呢個出邊就係一個嘅露台，咁呢邊就係高層啦，望緊係low rise 嗰個九龍塘形式。放 sofa 嘅位置，佢就好多組嗰個 sofa 啦，咁就亦都係一個係橫廳嘅設計。嗰個位置啦，佢就放咗一個 pantry 啦，咁可以係方便咧係譬如招呼客人嘅。中央位置咧就係個廚房個區域嘅，咁一個特大嘅廚房，兩邊急速平台啦。用緊都係啲嘅名牌電器 Miele 嘅，咁就空間好足夠。姐姐房就係呢邊啦，咁就呢個啦，其實可以係上下架嘅床都可以嘅。好，上咗嚟啦，有係4個套房，先見到呢個位置啦，就係嗰個係家庭廳嘅。咁呢個就嗰個係房間係獅子山嘅，齊分3間房，呢個係第一間。咁呢邊向南嘅，亦都係佢有自己嗰個係淋浴間嘅，可以望落。右手邊有2間套房，第一間呢個啦就有個浴室，浴室前面呢個就係嗰個係睡房啦，咁呢邊就係望緊係獅子山，好寧靜嘅。第3個亦都係有嗰個浴室啦，浴室呢邊係有一個係呢個 double size 嗰個床，咁呢邊係向南嘅。主人櫃房頭先度過啦，有係450尺，有個雕塑啦，咁一個嘅 closet 嘅位置。呢個睡眠區哇好大啊，呢個14尺幾啦，成呢個係有19尺幾，一張係特大嘅 king size 嘅床啦，仲係可以放張飛椅。咁呢邊咧亦都係個景啦，望緊係獅子山。今日個景又比較天陰啲，平時就藍天白雲，非常之係舒適嘅。個浴室成個酒店嗰啲嘅 suite 咁樣。咁呢個啦就入到嚟啦，一啲嘅石材啦就係有個雙嗰個係升盤啦。咁另外就係一個係特製一個嘅浴缸嘅。呢個淋浴啦，同埋呢個係呢個浴缸都相傳嘅。好，呢個係來自樓梯上到嚟個天台，咁係近12尺㗎。咁成個項目啦有2個係連天台個單位，咁呢就係其中一個。呢個成個咧位置啦，可以做 barbecue啦，開 party 咁樣，放咗一啲嘅餐台護木啦。咁呢邊咧就另一組啦，其實氹轉咁啦，咁去到呢邊啦，亦都有一組。呢個係向南嘅，呢邊咧向緊係北，
望穿晒係呢個獅子山嗰邊。咁前邊呢個九龍仔公園可以得閒去做下運動咁樣，寧靜一個區域。